Hello， 觀眾朋友，大家好啊！歡迎收睇我哋嘅視頻。咁呢期帶大家睇到十里銀灘嚇5期維港呢邊嘅松露台120平嘅3房2廳2衛單位嚇。咁我依家嘅位置呢，就喺客廳露台呢度嚇，露台闊度都係非常之闊㗎嚇，1.8米嘅闊度乘以7米嘅長度嚇，呢個露台都係非常之靚嘅。咁望出去呢，就係朝東南朝向啦嚇，可以望到我哋對面嘅呢邊嘅山景啦，遠處呢就可以望到合正東部灣嗰邊嘅海景啦嚇。依家我哋可以望到海景㗎嚇，實體睇效果靚好多嚇。望山景望到遠處嘅海景嚇。好啦，咁跟住咧帶大家睇下呢單位，依家非常之平啊！業主一口價共10萬嚇，直接一下劈10萬嚇，而且係拎包入住嚇，帶埋全屋個家私電器都係非常之新淨啦嚇。咁呢度有套空調嚇，呢度空調8000幾蚊買嚟㗎嚇。咁呢度咧就係電視機啊，睇到啊家私電器都係送埋嘅窗簾啊。咁呢邊咧就係我哋嘅入門呢邊啦嚇。呢啲單位咧就係2梯4戶嘅嚇，2個電梯嚇。咁呢度咧就單倒戶。咁呢邊咧都做咗一排櫃嚇。呢邊咧就係我哋個飯廳，業主係擺個6人位嘅飯台啊。咁呢邊咧就係我哋個飯廳呢度做咗一排球場嘅櫃啦嚇。嗱，咁呢邊咧就係我哋嘅廚房位，先睇下我哋個露台先嚇。呢邊咧就係我哋南北對流雙露台啦，呢度係生活露台啦嚇。生活露台望出去都係望到我哋個山景啦，同埋我哋小區嘅園林景觀啦嚇。咁呢啲就係南北對流嘅嚇。旁邊呢邊咧就係我哋 U 字型嘅廚房位嚇啊，冰箱咩都係帶埋嘅，所以非常之齊全㗎啦嚇。而且呢個樓層咧都係中間樓層嚇，就光線係非常之靚㗎嚇。嗱，咁過翻嚟咧就睇下我哋個客廁呢度嚇，都係做到乾濕翻嚟㗎嚇。咁過翻嚟咧就睇下我哋嘅客房嚇，客房咧空間都係比較大嘅，因為呢排咧有個飄窗業主咧就定製個櫃喺度嚇，下底係可以放下被鋪之類㗎啦嚇。咁利用個空間，所以呢度顯得就比較大啦嚇。對面咧就係我哋第2間客房嚇。咁呢個客房業主係擺埋張1.5米嘅上下床喺呢度㗎啦嚇。咁行出去咧就到我哋直接可以到我哋客廳嘅露台嗰度嚇。咁入翻嚟咁呢邊咧就係我哋嘅主人房啦嚇。主人房咧呢邊係我哋乾濕翻嚟嘅洗手間啊，乾濕翻嚟洗手間啊。咁有啲業主就唔中意呢度對住個房，所以業主係定製個 L 型嘅櫃嚇，轉角位嚇，做咗衣櫃喺呢度定製到頂嘅嚇。咁呢邊咧就係主人房嘅空間啦嚇，擺翻張1.8米嘅床，仲有好大空間嚇，望出去咧就可以望有山有海嚇，可以望到海同埋我哋嘅山景嚇。嗱，咁呢個單位依家咁新淨咁靚，依家買緊幾多錢咧？同觀眾朋友講下嚇，120方120方3房2廳2衛業主佈置咗家私電器都係1年時間啫嚇。呢套房依家係包埋增值稅嚇，包埋增值稅嚇，單價5000多啲就可以攞低啦嚇，5000多啲總價咧就65萬8就可以攞低佢總價65萬8，紅本在手，隨時可以過戶㗎。如果有意向嘅觀眾朋友咧，就可以揸緊聯繫小王過嚟睇睇65萬8攞低前3個3房拎包入住 ，OK。